近日好多人问我点样喺 Vestiaire Collective 呢个二手平台度转售自己嘅货品，其实真系好简单噶。第一步就是要拣个 category 同埋个 brand， 之后就要跟足指示填写个基本资料。upload 相方面，好多人都有疑问，但系其实个 app 会 show example 俾你睇，要边一个角度，一啲都唔难。记得影清楚任何瑕疵，同喺 description 度要写清楚，等买嘢嘅人知道，否则到时可能会唔过关噶。之后就 set 件货品嘅新净程度，同埋个价钱就得噶啦。货品卖出咗之后，你只需要安坐家中，叫 courier 上嚟免费收走件货品，寄去佢哋公司。赚咗嘅钱将会自动转账到你嘅银行户口。既然你都唔着呢啲衫咯，不如俾个机会佢哋变成别人嘅挚爱啊！快啲下载 Vestiaire Collective 嘅手机 app 啊！